哇！各位兄弟，今晚又開嘢嘅節奏啊！哇！你睇碌嘢，哇！好犀利啊！啊！掂嗰碌嘢真係日日有工啊，感覺真係爽。哎呀，冇錯啦，喺度準備吊晒呢幾部嘢上去，散熱啊，係啦。哦，伸晒隻腳出嚟先，啊，真係犀利啊！點啊？幾勁抽啊！真係。哇！碌嘢準備伸得咁長啊，準備開波啦！嗱，吊翻呢3嚿嘢落去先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呢啲係新淨嘅，吊翻呢3嚿舊嘅，跟住開波啦，揈過嚟啦。哇！真係掂啊碌嘢真係。係掂。哇！碌嘢開始落咗嚟啦。哇！成碌嘢係幾大幾點？哇！犀過嚟啊真係，犀過嚟。哇！成嚿嘢。哇！犀利啊真係。開波。係啦。成個嘢。試下上唔上到先。慢慢高啦，嗱慢慢高啦。慢慢高睇下得唔得先？仲唔算係大嘅喎。係啊。呢個唔算大，唔算大啊！民意大廈嗰度啊，哇！仲有一種仲好巨型㗎嘛。慢慢高啦。佢就嗰啲吊嗰啲大櫃。試力先。大風櫃。水桶機呢度好重要啦哦，起咗，犀利，犀利，掂碌蔗一個，搞掂佢先，哇，吊埋呢3個，犀利，哦，第2步啊，真係快，掂，一陣啊，第3步，吊晒佢。去第3個，掂個碌蔗，搞掂。跟住呢啲咪拱晒入去啦。係啊，拱晒入去嗰啲嘢，其他嗰啲。呢度一路排翻出嚟。搞掂晒。一嚿嚿咁排翻出去咯。係啦，冇錯。你點解唔好落嗰？唔係，哇！吊呢嚿嘢，吊埋落去得啦，掂個碌蔗。